買支旗啊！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小姐，咪買支旗啊！幾多錢啊？隨便得啦。有着數啊！好，試下先。喂，嘿，喂，冇搞錯做咩唔叫我買旗啊？我買唔起咩而家？睇你唔到啊嘛，咁你買唔買㗎？梗係買啦，俾支至大支嘅我啊！哦。嘿。喂，你咁嘥料啊！係啦，鄭老師啊，咁我想問咧，好似